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咁品牌大家見到啦，就係美國 Audio Research Company ARC， 咁亦都係一個一線嘅音響品牌啊，唔係最貴，因為最貴係真係分你身家嘅，呢個就冇咁貴，但係都分你一半身家㗎啦。咁分別咧就係前級我哋頂呢一部啦，就係呢個 Reference 6 SE 啦，呢個 SE 版啊，有啲新嘅改良嘅地方。下邊係一個 Mono Block 嚟嘅，就係呢個 Reference 160M for Mono Block 咁嘅意思，一前二後全膽現。頭先我入嚟嗰陣時咧，都已經發覺咧個箱真係大到不得了，美國佬嘢啊嘛，真係要撞爆個牆。So big，so big，OK，so big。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com 啊。咁啊，戴住口罩啦，疫情持續啊，公司有人嘅時候咧，我就一定戴口罩嘅；冇人嗰陣時咧，就睇情況啦。咁啊，都係保障自己、保障別人，所以咧就辛苦少少都要笠住個口啊。咁但係咧就個支咪收得幾清楚嘅，所以應該唔會聽唔到我講嘢啩。好啦，咁啊，今日個介紹個片咧就係呢個貴價擴音機3部曲嘅壓軸出場嗰一套啦。亦都係最大棚嗰套啦，就係美國 ARC 嘅一前二後 Reference 6 SE， 咁啊前級啊，同埋 Mono Block 一對就係 160M。咁啊正式介紹之前咧，再提提大家啦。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呢個市場最新資訊嘅話咧，記得訂閱我哋 freeforsound.com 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有咧就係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 IG， 有到幕後花絮咧就喺嗰度睇得到嘅。好，咁啊，正式講解之前咧，就去睇睇開箱先，因為咧開箱咧係好大陣仗啊！咁我哋開咗個前先啦，冇咁 heavy 啊，係嘛？哇，單手都唔得真係。我落地先，落地先。首先要同大家講咧，就係呢一個一前二後咧係全新機 ，brand new， 所以咧我哋係有肩負咗要煲佢嘅責任嘅。呢個係插膽用。喂，得，晾先喺度。呢度有咩 warning 啊？warning 就係唔該睇 menu。另外咧就係佢預啲位預得好鬆嘅，咁所以咧粗線啊，俾條蛇落去都冇問題。20 AREC。左右分開嘅，下面嗰層就係左，上面嗰層就係右。咁啊，分別咧就係有 Record Out、Main Out， 而 Main Out 係有兩組都有 RCA 同埋 Balance， 即係話你呢一部機係可以好完美咁樣玩 by-amp， 係冇問題嘅。即係話你有4部嗰啲後級嘅話咧，咁你就可以用4部 Mono Block 嚟推對 ATC 啦。Input 就係1、2、3、4 ，Balance 4組，RCA 4組，即係 Single End 啦 SE， 好齊喎，係嘛？真係好齊喎。Somehow we're meant to be in our life. The time we've shared over long our whole life. 咁我相信咧，大部分對音響有啲認識嘅朋友咧，應該都聽過 ARC 呢個品牌㗎啦。ARC 咧喺1973年咧就推出第一部前級 SP3 啦。咁 SP3 本身咧亦都係經典嘅前級嘅一個型號嚟噶。95年咧就廠方正式推出 Reference 嘅前級啦。輾轉之間咧，去到今日我哋試一部 Reference 6 SE 咧就係第7代啦。咁5代同6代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入邊嘅膽啦。咁都係用呢個 6H30 嘅信號管。5代咧就係用4G，咁去到第6代咧就係用6G，令到咧嗰個放大咧就做得更加精細同埋個質素做得更加好嘅。嗱，咁啊講起 ARC 嘅前級咧，其實咧喺近代咧都有一啲改動啦。講緊近代即係講緊近10年到啦，就係例如以前啲機咧就係正方形掣啦，咁而家咧就轉咗圓形掣啦。咁以前嘅 mon 就冇咁大嘅，而家嘅 mon 就大啲啦，方便啲老花人士睇顯示啦。以前嘅渦輪掣咧就一定係喺左邊嘅，咁但係而家咧就正常翻啦。而家咧就個渦輪掣就喺右邊嗰粒掣，咁啊比較直觀啲啦。Now the crew stands by for the howitzer shot. Here it is. Reference 6 SE 咧嗰個頂板同埋底板咧分別就係用一塊好耐熱嘅亞加力膠板嚟到去做啊。咁啊亞加力膠板亦都做咗好多散熱孔啊，底部亦都係一樣。
設計師發現咧，當個機去運作嗰陣時咧，金屬個板咧，就算佢加厚都好，都依然會有若干嘅諧震。但係反而咧做到一定厚度嘅加力膠板咧，就可以消除呢一種諧震對聲音帶嚟嘅影響。咁所以咧都真係膠都有道理嘅。20A 嘅電源線咧，亦都係同校聲有關嘅。咁當然大家都知道呢部前級咧就點用電都唔需要用到20A 電源線嘅。不過咧同後級一樣。用20A 嘅電源插咧，個聲音係會比起用13A 咧更加好。咁跟嚟咧，亦都有一條相當之似樣嘅20A 電源線啊。咁廠方就講到明咧，就係你哋可以嘅話咧，都係請用呢一個20A 跟機嘅電源線嚟聽下先，唔會令你失望嘅。But never come late. I don't like cooking with barons and oats. One got to highlight. 裝膽先戴手套啦。好，咁啊開咗螺絲之後就開佢啦。V1、V2、V3、V4 貼晒 number 噶啦。V5、V6，跟住 V7 同埋大支膽，就係兩隻火牛，一隻係阿龍牛，一隻咧就係環牛。電容 Lichicom total 8支。咁大支，但係470秒一支啊！呢兩支咧係100秒，上面有海綿，下面咧都係墊住佢嘅，你要慢慢掹翻佢出嚟。呢塊嘢 ARC 咧就唔係人工搭棚嘅，基本上係行線路板嘅，但係一個好靚嘅玻璃纖維線路板。咁插膽咧，其實咧就事實上真係唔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啫。6H30 Softac 鵝仔。好啦，咁啊呢一支咧就係6550。佢中間個心咧就有一個位咧就係突咗出嚟嘅，所以又係擺冇可能加得錯㗎，加得錯嘅話咧你要天生神力㗎。好，搞掂。成個放大線路咧就全平衡。無負回輸純甲類嘅放大啦，咁所以咧，如果玩呢套 ARC 咧，無論係前級定後級都好咧，用 balance 咧先至可以真正發揮到佢嘅放大嘅效能嘅。標誌性嘅鐵氟龍膠連電容咧，亦都係擺喺度。有啲咩特別嘅地方落咗去咧？主要咧就喺個線路同埋啲零件嘅配置上面咧，就做咗一啲微調。你會見到可能有啲線嘅位係唔同咗嘅，有啲電阻擺嘅方法。係唔係水平擺，係變咗垂直擺。有啲線路嘅行法係打斜行，有啲機內嘅接線係用咗唔同物料。嗱呢啲嘢咧，其實喺個規格上面咧係冇辦法可以顯示到出嚟嘅。咁但係咧個對聲音上面咧就會有一個可聞嘅提升啦，令到呢個機咧係去到呢個設計嘅終極嘅聲音。頻率響應0.4 Hz 去到200 kHz， 最大嘅輸出去到18伏嘅，係一個非常之足稱嘅console 級嘅前級嚟㗎。咁音量控制咧就係用電子控制啦 ，total 咧係103級啊，而且校音量嗰陣時咧亦都唔會有啲好似吸進咁樣滴滴答答一級級咁樣，係咪好線性嘅一個渦輪嚟嘅？不過咧呢一部機咧 default 跟嚟嘅遙控咧就真係有啲膠咗少少嘅，咁啊輕身輕係好嘅，反應都好快嘅，不過冇乜手感咯。咁我覺得如果去到咁貴嘅機咧，就係咪好似有得加錢買個好啲嘅遙控咧？我覺得係有需要咯。開關掣啦 ，menu 掣 ，enter，mono 掣，反上，mute 掣冇問題啦 ，OK。咁 menu 有咩 set 咧 ？auto shut down，OK， 好，跟住 process mode， 咁呢個咧就係 AV bypass 啦。咁跟住咧就 tube hours， 咁你可以睇到啦。佢啲膽咧細嗰幾支咧就係4000個鐘，咁然後咧大嗰支咧就係2000個鐘，咁咧你可以同廠 send 訂翻啲原裝膽翻嚟嘅。
落咗地先。OK， 我哋2個人 OK 嘅嚇。好，呢度 KT150，呢個係現代膽。好啦，咁呢一部機咧就係屬於橫定直啊，似直喎。哇落！另外一個唔開啦，一樣嘅啫。唔係另外一個唔拍啦，一樣嘅啫。我哋先係就拆咗1、2、3、4、5、6、7、8、12粒螺絲，就將嗰個頂咧開咗佢先。有個風扇插頭啊，要甩咗佢先啊。亦都係鵝仔膽嚟嘅 KT150啊，跟翻佢個握位。哇！呢個好 fit 啊！咁都係6H30嚟嘅。好啦，咁我哋跟住就講下呢個 monoblock 後級啦。咁啊160M。咁呢160M咧，主要咧就用 KT150嘅膽咧嚟到去做放大嘅，功率係非常之厲害啊！140瓦。咁呢個後級雖然都係一個好單純嘅後級啦，咁但係後邊咧亦都有好多功能可以俾大家設置嘅，包括咧就係自動關機啦，同埋你會見到有個 tube hour 嘅計時器嘅，咁啊可以睇到佢哋嘅膽咧用咗幾多個鐘頭。我今次試咧就拆咗佢，有得啲膽外露，咁啊散熱當然冇問題啦，亦都係最靜。我個人覺得咧咁樣就比較啱心水啲嘅。咁啊 Anemometer 咧就係叫做 Ghost Meter， 點解叫 Ghost Meter 咧？因為佢係半透明 see through 入去部機，望到後面啲膽嘅。你熄機嘅時候咧，基本上你係睇唔到有個標嘅，係直接開機你先見到嘅啫。咁然後如果你喺播歌嗰陣時個環境比較暗少少咧，咁呢個 meter 咧就會好似 ghost 咁樣啊，浮游咗喺個膽前面。咁喺視覺上睇咧係非常之靚嘅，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會覺得非常之靚啦。仲有一樣嘢不得不提咧，就係呢一部後級咧係有呢一個3極同埋5極，即係超線性俾你揀嘅。咁你呢個機面撳一個掣咧就已經可以做得到噶啦。個轉換亦都係非常之快速。嗱，其實用3極咧呢一部機已經非常之好推力噶啦，我相信已經足夠應付大部分嘅喇叭。但係如果你個喇叭係極度衰索嘅話咧，咁你都仲有個5極可以撳。咁你一撳咗呢個超線性之後咧，就真係幾惡推嘅喇叭，我相信都難佢唔到啦。包括今次要推嘅 ATC SM100 Passive 啊。咁啊，呢部160M咧入邊咧係用呢個4層 PCB 嘅線路板製造啦，咁所以咧個 signal path 信號路徑咧係比較短啲，咁啊失真自不然就會低啲啦。另外仲有一樣要講嘅就係佢呢部後級今次咧係有呢一個 RCA 嘅輸入啦，以往好多 reference 系列嘅 ARC 後級咧基本上只係得 balance 輸入嘅啫。咁佢3極同5極嗰陣時咧，成個功率係唔同嘅。咁喺5極嗰陣時咧係140瓦啦，咁而喺3極嗰陣時咧就功率得翻一半嘅啫，就係大概係70瓦度啦。另外呢部機咧係有佢哋自己研發嘅一個自動偏壓線路啊，咁所以咧基本上你係完全唔需要擔心話要自己校 bias 或者一個膽管喺老化嘅過程之後要成日要校 bias 嘅，甚至乎啊你唔用呢個 KT150啊，你啊轉呢個6550啦、KT88啦、KT120咧，咁亦都係因為佢有自動偏壓可以一插落去，唔需要調校咧就可以換功率管換膽啦。咁喺呢度咧就先同大家講啦，3極同5極咧，如果一般玩開膽機嘅人咧，可能都有一個經驗啦，就係你用5極咧冇錯係推力推到嘭嘭聲，不過咧係會粗聲嘅。就我諗佢都即係收得你比較貴啦嚇，啲料亦都比較靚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個5極咧同佢個3極嘅表現咧係非常之細嘅啫。嚴格上，就算你真係聽下5極，你唔記得撳翻3極，你就可以聽咗雷聲，你就係聽個小提琴喺度數毛毛啊咁嗰啲咧，其實佢都唔粗聲嘅。咁當然如果你用翻佢個3極去比較咧，你會發覺佢個3極咧就會再精細一啲。No, I ain't lying. You know I can't stand it. 我割開這肉身，假使世界原來不像你預期。但係個推力咧就唔係啦，個推力咧5極咧係非常之
瘋狂嘅，即係完全係好似一個脫韁野馬超跑咁樣嘅。咁但係我相信咧，好多嘅喇叭咧，除非真係啲大孖沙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3極5極咧，應該個分別會比較大啲嘅。咁但係今次我試嘅 ATC 好老實，就大部分情況之下都係5極跪落去咧，佢都係爽歪歪嘅。因為佢5極唔粗聲咧，所以基本上我係可以喺大部分嘅情況之下都係用5極嚟到去聽，用盡佢一個8/4雅嚟到去聽。咁個 ATC 咧就終於係俾佢推到反艇啦。正所謂有餐飽飯食啊，餐飽飯仲要係飽到不得了添啊，係絕對係感到滿足嗰隻嘅。咁至於前級方面啦，之前都講過佢嘅 gain 非常之足夠啦。如果呢個 source 俾得太大咧，佢反而仲會有啲粗添。咁所以我大概係 set 到個解碼咧，大概係balance 出2至3屋度啦，就比較細少少咧。喺個 PM 度再開大啲，可能開到40至50度。其實咧係講緊一半窩冧都未夠㗎。咁出嚟個平衡咧就會最好啦。有啲人話佢可能好似啲嘢會大碌咗啊咁樣，咁就要留意你個 source 個output 就唔好太勁。如果唔係咧，就真係可能會大碌咗啦。好豪邁奔放，好率直，好美國，好典型美國聲嗰啲機去聽音樂會，咁啊可能一般人就會坐得比較後啲，咁你會聽到個音樂嘅演繹喺個場館裏面係 OK 嘅，好好嘅，你聽得好清楚嘅，但係佢冇一種埋身嘅感染力。咁但係如果你用呢套 ALC 嚟到聽嘅話呢，佢就有你好似坐得比較前啲嘅感覺啦。佢係屬於一種好主動去將音樂嘅感染力推埋你身度嘅一種嘅表達嚟嘅，係佢獨有嘅一種表現嚟咯。咁所以咧，當個喇叭受得起佢嘅排山倒海，佢嘅洶湧澎湃咧，咁就真係開心到不得了。但係埋身得嚟咧，到要有啲遠嘢咧，佢都係俾得遠嚟，佢唔會話全部咁樣拱到去喺呢個前面，咁你覺得冇前後嘅感覺，佢唔會嘅，佢係有。咁啊，我相信應該係即係中意聽一啲好率直、好 raw 同埋係要嗰個感染力好強嘅人咧，應該會聽完 ALC 之後咧，就會一聽鐘情，不能自拔，都冇乜其他嘅機可以即係同佢差唔多嗰種演繹方式。We're still together, still going strong. 細看樸素，背影心痴醉，點起戀火撫着我 ，Give me all I need。長都講得幾耐時間啦，咁今日同大家試完呢一個美國 ALC 最新推出嘅一前一後，咁亦都係個貴價嘅擴音機啊。Reference 6SE 同埋160M 嘅嘛，後級 Mono Block， 咁一前一後嘅膽機咧就試到呢度為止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咁我相信喺短期內咧應該就好少會有機會再試到一啲咁貴嘅機啦，因為事實上我本身套機又好啦，或者係睇片嘅你咧，其實都唔係買呢啲機嘅人啦嚇，好老實講。咁所以咧就只不過係想試一試咁解嘅啫。咁之後都係回復翻正常啦，就幾千到1萬啦，代入門啦，咁跟住有啲幾萬蚊嘅中價機，咁然後去試多啲，同大家分享一下嘅。不過咧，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會問啦，就係喂3部機究竟可唔可以比較下咧？咁樣嚇。咁當然啦，去到咁貴嘅機咧就冇人會輸嘅嚇，因為咧咁貴嘅機咧都唔會差噶啦。咁但係究竟性格上有咩唔同咧？咁我會 extra 咧就會拍一條片，短短地齋噏嘅啫，就係淨係講呢3部機嘅演繹上嘅唔同，同埋喺使用上嘅唔同啊。咁呢個就過幾日應該會出噶啦。咁今日咧就講翻 ALC 呢部機，咁講到呢度啦。下次講翻貼地音響嗰陣時再見啦。好，係咁，拜拜。